話咧，我要上上20單左右啊，上20單啦。有冇人要呢個？話俾我知。有冇人要呢個？香港寄唔到過嚟啊！呢個東西咧，你香港佬你都可以買我哋嘅呢個嘢吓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真係好好用。點好用法啊？嗱，佢係咁樣嘅。你拆咗出嚟啊，撕咗落去，佢幾分鐘咧，佢開始涼浸浸，開始熱嘅啦呢嚿嘢。如果你個腰間椎盤啊，有好多啲地方唔自在嘅，你可以試下佢。嗱咁樣啦，我見到有幾多個人要呢個嘢嘅？打個1吓，有幾多個人要嘅？好好用係咪？有冇人買過？有冇人買過？好好用，有幾多人要？59蚊90盒，只要你用一份覺得唔好用嘅，你可以退咗佢。係比以前嘅透骨貼仲要好用。如果你有肩周嘅，你個背脊咧，佢腰間椎盤嘅，我等下先幫你上黃旗啊！香港可以買到嗎？教我呢個一句到尾佢要買吓，天津嘅可以吓。發熱嗎？會發熱嘅，佢會發熱嘅。我咁樣啦，我上50份，有人要嘅你打個1啦，隻腳乜嘢唔自在嘅，快啲！你打個1，我叫佢上啊，因為今日咧佢優惠唔多噶，59蚊9啊，佢10盒嘅，我俾1盒你試嘅，唔好用可以退嘅噃。你快啲講喎，你有人要我先至打，我先至乜嘢喎？呢個咧係我哋嘅孩字號嘅遠紅外線治療貼。如果我哋有肩周啊，有其他啲地方唔自在嘅都可以試嘅。剩翻45份，剩翻45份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佢有狗皮，佢有呢個東西喺度噶啦。嗱，你撕咗你唔好喎。嗱，呢嚿嘢嗱，佢有呢嚿嘢喺度嘅，佢入邊真係有真真正正嘅狗皮膏啊！真真正正嘅，佢入邊有好多嗰啲有好多嗰啲咩成分嚟嘅，你可以讀下出嚟嘅。梁仔，你唔出聲好似碌木咁，做乜鬼啊？咁你講緊嘅時候，我插水你一陣間鬧我噶嘛？咁你講呢個軟殼外嘅話咧，個包裝上面都寫明噶啦，佢針對我哋嘅肩周炎啊，跟住同埋我哋嘅腰嗰個脊椎增生啊，跟住同埋我哋腰骨痛啊呢啲，佢全部都寫明晒俾你。佢全部寫明晒噶，佢而且佢標明係孩字號嘅，喺某醫某院都有得開嘅呢個嘢。冇錯，點解佢夠膽標咧？係因為佢真真正正佢係醫用器械嘅二類嘅，咁所以咧佢係允許可以寫出嚟，但係其他好多咧佢都唔可以寫嘅。所以呢個產品，而且我哋同埋咧直接喺現場咁樣講話腰椎痛啊，你可以貼。佢為咗6蚊一盒啫喎，你買乜春買乜柒買乜西啊？係咪？人哋買咗4次啦，二妹話有冇人買過？嗱，呢個叫半杯檸檬茶嘅，同埋阿二妹啦，二妹話買咗4次，二妹連下你得唔得啊？廣西貴港嘅，剩翻32份。係。個雙黃剩翻2份啊！有朋友仔要嘅，自己點擊入去啊！你條腰痛啊嗱，貼咗啦。係，咁呢個你哋平時咧，如果你係呢度唔舒服，嗰度唔舒服嘅，你都可以貼嘅。呢個叫做可以要嗎？你可以啊，呢個愛麗絲係咪？Aries 係咪？你香港嘅係咪？下單要3、4日先可以收得到。有幾多個人下單喺度啊？話俾我知啊。我見到有幾個朋友仔落咗單，但係喺度付緊款。哦，咁你等住佢買埋單啦，買埋單我過品噶咯喎。佢比透骨貼仲要好用，講真嘅。呢個會比要1盒冇噶。你幾支都開唔到嘅，你可以關注梁仔，等佢教你啊。剩翻18份，剩翻18份啊！剩翻18份啊！直播間朋友仔有需要嘅自己點擊入去購買。係啊，你要係咪？要嘅快啲喎！可以揾梁哥嗎？可以啊，呢個愛維斯係咪？可以噶，你落單就快啲落單，因為佢唔多噶呢個嘢吓。阿梁仔你點解成日違規噶？雙黃係628蚊啊，佢剩翻2份啫喎個雙黃。有冇人拍？你話俾我知，我彈個槍啊個雙黃。小丸，我啱入嚟啊，有乜嘢好啊？我講緊嘅係呢個嘢啊，呢個咩院內紅線嗰個咩貼啊？雙黃嘅剩翻2份，你有冇人拍？冇人拍嘅，我留翻第日啊！快啲講咯喎！呢個嘢真係好用嘅，我呃你做乜鬼嘅啫？雞蛋拍咗係好好用嘅，我呃你哋做乜嘢啫？阿梁仔，你可唔可以連上嚟啊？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違規啊？小丸6個無粉係咪1匙1羹啊？唔係，係咪6個粉飲啊？係啊，1次1羹啊，1次1羹啊。